Hello，今日 Mavis 老師咧就會介紹一下廣告彩需要有啲咩用具。呢個咧就係洗筆用嘅杯同埋吸水海綿，你會見到咧個底度咧有一條條坑咧，就係可以愛嚟咧洗筆嘅時候愛嚟咧刮走啲顏色嘅。然後咧如果唔用嘅筆咧就可以咁樣插落去啦，或者咧擺喺呢度都得嘅。咁首先就示範點樣咧快速咁樣洗啦，就一路咁樣刮走啲顏色啦。跟住咧佢好快就乾淨啦，然後咧就喺度印下去，咁就洗完噶啦。呢個就係調色盤，所需要嘅顏色咧已經由淺到深咧並列喺度㗎啦。要用嘅時候咧，加幾滴水咧轉下去，咁就可以直接油。然後咧，如果油背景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呢啲有啲好大格嘅位置咧，就可以方便你溝色啦，或者用啲比較多嘅顏色，就可以直接喺呢度使用。咁如果咧要洗嘅時候咧，都會好方便嘅，只需要用個噴壺係噴幾下水，然後咧用紙巾抹咧，咁就可以好快乾淨㗎啦。用剩嘅顏色咧，其實係唔需要洗㗎，咁樣咧合顏色咧都可以咧 last 得好耐。呢度7支畫筆由0到12號，0係最細，12號係最大。0號咧係用啲咧幼嘅線條，例如咧最尾勾線啊，就會用0號嘅。然後咧畫背景咧就會用最大嘅12號。咁又會見到咧有啲係平頭，有啲係圓頭咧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平頭咧我哋會畫由喺直角位置啊，或者咧直線咧我哋會用呢個平頭嘅。咁圓頭咧就會我嚟畫啲圓形啊、弧線啊或者花瓣啊，就會用呢一隻筆嘅。